嗱，首期只需要10萬蚊上車坦洲精裝現樓啊，同珠海咧都係一路之隔嘅。咁樓下咧就有大型嘅商場優越城山姆超市啦。咁8分鐘咧可以到達珠海嘅華發商都嘅。咁25分鐘咧可以到珠海口岸返香港嘅。咁月供都係3000零蚊嚇，一齊過嚟睇下咩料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佢個小區嘅園林景觀嚇。咁前邊嗰度咧就有個籃球場同埋網球場嘅嚇。咁泳池咧就喺前邊少少嘅嚇，仲有羽毛球場。咁我哋想去睇下佢靚靚嘅示範單位啊！嗱，咁我哋先睇一個交樓標準嚇。嗱，咁呢個係104嘅交樓標準。咁入到嚟左手邊咧就係佢個廚房位啊，南北通雙陽台嘅嚇。咁呢度就係佢一個露台啦，嗱，睇河景嘅，同埋一個內部嘅園林景觀。嗱，呢度就係佢個客廳。嗱，可以睇到佢呢另外一邊嘅陽台咧，面積係非常大嘅，可以做個封窗設計嚇，睇嘅都係內部嘅園林一個景觀嚇。咁再睇翻佢個房間嘅戶型格局。嗱，呢邊做咗個洗手台，都係膠標嚟嘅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咧就係做一間客房同埋或者長輩房嘅。嗱，咁呢度咧可以做間兒童房。呢度都可以做個長輩房嘅嚇，呢邊係4房單位嚇，咁呢度咧就係佢個主衛啦，呢度係佢個主人房。嗱，空間睇到都係非常大嘅，呢個就係佢個交樓標準嚇。咁我哋再睇翻佢一個靚靚嘅創意樣板間，你絕對會中意嚇。OK， 睇下先。嗱，咁我哋依家睇嘅咧係118平方4房2廳2衛一個創意樣板間嚇，可以睇下佢呢個裝修風格咧係非常之 OK 嘅嚇，我非常中意。嗱，入到嚟咧睇到就係佢個客廳啦，咁佢呢度咧就係個陽台嚟嘅，咁佢呢邊咧係有一半嘅贈送面積嘅，但係佢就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。咁佢呢下邊咧就係園林景觀啦，咁佢有網球場籃球場同埋羽毛球場泳池都係有嘅嚇。嗱，再睇翻佢個廚房同埋餐廳嚇。嗱，呢度佢個餐台位，咁呢度就係佢個廚房啦。一個 L 字型嘅，咁廚房3件套呢啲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嚇，都係送晒俾你嘅啦。嗱，咁呢邊咧係南北通雙陽台嘅，咁佢呢邊咧係睇河景嘅嚇。再嚟睇翻佢個房間戶型格局啊，咁佢呢邊咧個房間就有所改動嘅嚇。嗱，咁呢度就做咗間兒童房嘅嚇，可以睇到相當嘅市正。嗱，再睇翻佢呢個客位啦，客位嘅空間咧都係非常闊落、非常大嘅嚇。咁有1米嘅贈送面積，呢啲都係佢個一個交樓嘅一個標準嚇。呢個嗱，咁再睇翻佢呢個書房，咁呢度咧就相當於係第2間房嚇。咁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書房位咯。嗱，佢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套間嚇。咁佢本嚟呢邊咧仲係一間房嘅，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衣櫃啦，做咗個衣櫥可以睇到空間都係非常大嘅。咁主人房套間咧咁佢個呢個係主衛嘅，佢整咗一個就唔係乾濕分離設計嘅，但係可以整咗一個浴缸喺呢度。呢度之後都可以隔開佢做一個玻璃窗，整到個乾濕分離設計。嗱，咁呢度就係佢個主衛啦。嗱，咁佢呢個飄窗咧係有贈送嘅嚇。咁呢邊咧可以睇到咧，佢係一個贈送位嚟嘅嚇，無遮擋嘅一個視野，睇過都係內部嘅一個園林景觀嚇。3面落床。OK，咁呢邊咧首期都係8萬蚊嚇，月供都係3000零蚊左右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私信我我發詳細嘅資料俾你睇下。OK，我係小澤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